今日咧介紹呢個樓盤，我先講兩句廢話啊！講完啦，我哋而家入去。嗱，嚟到呢個豪豐天馭咧，其實係我博愛路入邊睇越順眼嘅一個樓盤就係呢度啦。咁可能好多嘅街坊可能之前入嚟睇過，但係佢園林又未完全開放。其實我今次走到入嚟咧都有啲驚訝嘅。咁以前冇開放嘅區域，而家都開放咗嘅。咁啊，疊級園林流水長做一路延伸過去，你一眼又睇唔到頭。配合埋夏威夷風情嘅樹種搭配，呢度真係好賞心悅目嘅。咁而家新加推嘅7棟咧，喺成個小區嘅中心位置。咁而且呢個誠心嘅盤密度非常之低，點低法咧？一半用嚟起別墅，一半用嚟起洋房。咁首先咧，我哋洋房咧就係全部傾斜45度角，望住晒我哋別墅，亦即係冇遮擋㗎嚇。咁低處咧睇翻呢個園林，亦都賞心悅目嘅。高處仲有埋驚喜先。咁而家我哋喺博愛路呢個位置咧，其實佢去到中山市區任何一個地方，只需要10分鐘嘅車程啊！無論你係日常通勤定係去周邊嘅大型商超，佢都係非常之快嘅。咁如果你要揸車嘅情況底下，我哋去到深圳咧，可以接駁翻我哋嗰個深中通道嘅延長線市區第一個出口，然之後40分鐘去到深圳。咁去到港珠澳大橋亦都係一樣嘅，無縫連接，一個紅綠燈都冇。去到坦洲快線直通港珠澳40分鐘。其實你住喺豪豐天馭呢度咧，佢每日歸家都要行呢條動線嘅。咁呢條歸家動線真係設計得非常之靚，一眼望唔到頭，樹種搭配又好。其實我哋喺度住可以好豐富我哋嘅日常生活。比如我哋行路過去對面有個長江高爾夫球場，可以去下打高爾夫啊，又或者咧去博覽中心嗰度咁啊睇下展覽。去遠洋大信嗰度咧，每日亦都有翻好多班車可以翻去香港嘅。咁呢度周邊嘅商圈緊鄰都係5分鐘可以去到嘅咋。咁如果你想去三甲醫院嘅時候咧，咁呢度咧10分鐘可以到火炬人民醫院嘅。咁所以講話衣食住行全部一站式滿足，而且你買餸嘅時候仲可以喺手機度落單，呢度城區配送範圍之內嚟㗎，咁送到你屋企真係好方便喎。咁首先咧，豪豐天馭而家咧就賣緊嘅係7座樓王位。點解話佢係樓王位咧？咁好多人之前嚟睇過啦。咁2、3棟咧就一開始賣嘅嗰2棟啦。咁就因為佢靠路，你又唔中意係嘛？咁第5棟咧又俾2、3棟就遮住。咁而家第6棟咧又賣得差唔多啦。新墟嘅7棟你仲有機會啊！咁低層睇園林又好靚嘅，高層冇遮擋，睇到藍天白雲、山景、城市景呢啲 feel 好正嘅。咁全部樓層都有得揀，而家就係佢嘅優勢嚟嘅。咁全新嘅產品整出嚟咧，交樓標準亦都好高啊！哇，你自己去買都覺得揦脷嘅嘢嚟㗎。咁你搬到出嚟，寫埋個牌子嘢出嚟，係佢先夠膽啊！放眼成個中山市區，反正呢個價錢12000幾起步，可以俾到你咁嘅實實在在嘅嘢，真係冇。而家示範單位喺4樓位置，4樓位置咧2梯4伙26層高嘅，都唔係好高嘅啫。咁關鍵4樓位置你睇睇出邊個綠油油一片㗎。咁呢個園林咧，你一直可以睇過去，好靚嘅呢個視野。咁陽台係夠長，通翻第一間房嘅。咁呢邊個副陽台咧，佢亦都可以好開揚景觀，睇到綠油油嘅山景，仲有個泳池景嘅。咁首先咧，我哋上到嚟呢度咧，你會發現到呢個戶型咧，佢其實屬於係而家改善型戶型最熱門嘅一種嚟嘅。咁3房改4房，你保留翻4房亦都可以嘅。咁交樓標準咧，亦都係名牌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好多年佢啲質量都唔會出現任何問題嘅。我哋喺呢個位置咧，你平時可以去打高爾夫，去睇下展覽，去紫麻嶺動物園玩下。晚上有埋音樂噴泉睇嘅，咁真係好豐富㗎。咁你有陣時咧你就開車返香港又好，定係去深圳好，呢度附近全部都有公共交通，開車亦都係有快速路，冇紅綠燈嗰種，非常之方便嘅。咁而家講緊價錢咧，就12000零蚊就可以係上車。咁就全部都係帶裝修，屬於現樓嚟㗎啦。咁有興趣盡快聯繫我，家私家電我都會送翻部分俾你嘅。